우와幾靚。好好食啊！你要唔要睇多次我濕痛？佢今日着咗2條褲，咗2條，唔係計埋底褲3條，已經開始有啲飽。我有運鏡嘅，有少少飽。你嚟個 B-roll先。我嚟個運鏡先，妹妹地，但係好唔好食先？我哋嚟一個試下你第一啖食嘅時候嘅樣子啊！佢好有層次啊！你，哇哇哇！明星，哇！即係呢件衫為你而設嘅，直情係，哇哇哇咁靚嘅，哇哇！呢個太多啦，其他要俾錢睇啦。This color powder made from fruit of gardenia. 嗰啲紋咧係我自己挑出嚟。小姐，你係咪要呢條？我依家幫你比拼一下，比拼一下。我知。點解小姐你覺得呢件衫？你覺得靚唔靚啊？小姐，好似唔係好襯我喎。今晚食太多啦嘛！你睇下我呢個啦，係咪好好食啲？咁樣就夠啦。哇！咁多，你食飯你食鰻魚啊？白飯好味啊！飯水星人睇我嗰個啦，哇！哇！
唔知喎，揀下先。なんでもないと口をつぐんだ本当はちょっと足を止めたくてだけども君は早足ですっと前を行くから僕はそれを見つめてる係撚咁睇嘅，係咁睇。佢由琴晚可以睇到依家。瞓覺之前都係攬住部手機睇，跟住你瞓着咗，幫你熄燈。真係㗎？係。とは言いたいよ行かないで遠くへと消えていく僕を置いてってもうずいぶん見えないよ夜が崩れていく泣いちゃダメ泣いちゃダメでも本当は言いたいよ行かないで哇！縮快啲啊！哇！呢套 outfit， 哇！哇！我哋唔使打開隻腳話。祭りも終わればいつもと同じ変わらぬ夜が来るんだとしただけども君はいつもよりずっと色っぽく見えて僕はそれを個茶超級好飲，時間だけ黐咗線地好飲。を連れてって帰り道暗いけれど一人で大丈夫かな街灯に照らされて影ができている一人ぼっ我哋今日完全冇停過食嘢，ていく僕を置いてって完全にまた今度夜が滲んでいく泣いちゃダメ泣いちゃダメでも本当は言いたいよ行かないで泣いちゃダメ泣いちゃダメでも本当は言いたいよ行かないで知唔知有咩用？我啱啱食咗拉麵咧，啲拉麵全都會喺我個喉嚨度㗎，而家因為落唔到去。哇！咁你可以邊個得罪你就咁樣喺度噴麵啊，噴叉燒咁。抽咗支大吉，冬天嘅清水寺。哇，係熱，好熱嘅豆腐，我隻手好凍。唔得，唔可以呢嘅。同大家分享一次我個和服嘅樣，哇，幾靚，幾靚。今日咧望落去上咗少少年紀嘅樣，呢隻嘢令到我好似有翻啲年紀。咁樣笑，啲大長咩大長今金，啫，都唔國家你嘅。陣間邊佢嚟啦？陣間邊大長金？呢邊係長金。
好重牛油味啊，我中意。黐線嘅，買咁多杯麵。唔係啊，呢個真係好好食，我食過。唉，依家就開箱啦，依家開箱，條友話好好食。可能好好食咧。咩可能啊？但係而家遲多咗1分鐘。咩啊？佢唔好食又話而家幾點啊？係行你行得太慢，唔該杯麵。我哋已經急步嘅嘞喎，唔夠快要跑，要跑。仲未到嘅。啊到啦！哎呀，嗰邊第一間房。都係要等嘅啦，你話等乜鬼？哎呀，快啲入去啦！又話黃金衫、黃金右腳踢、黃金右腳。我係咁樣翻嚟嘅，幫佢托翻啲杯麵。等先，唔得，要掛翻嚟。存貨，存咗4個，佢話聽日再買。係點樣開？拭目以待。唔係咧，拭目以待。你食咗幾多辣啊？其實我好食得辣嘅，我食辣可以唔飲水嘅。係咪㗎？係啊！一陣間你啊喺度，我都冇試過。好辣真係唔好味，好辣咁唔好詆毀我，你唔好詆毀我。唔小心流咗滴口水添。唔緊要，呢個一定係美味嘅湯汁。係啊，美味嘅精華一滴。等先。好似賣廣告咁，認住呢隻牌子，佢話唔得㗎，你我要寄貼㗎，你幫我打翻埋，一陣間成個日本買唔到點算啊？我幫你打翻埋，冇人知㗎。點咧？都唔錯。嚇？我唔接受。喂，唔好講呢個杯麵嚟，試下呢個朱古力味冇定期，呢個係好好食。牛奶味咧，令到朱古力味都冇定期嘅牛奶雪糕。係咪啊？哎呀，屌高腳聽勁啱啊！哇，好似雙皮奶。係咪啊？幾貼，好唔好食先？10分㗎，2分先。6.5。唔係嘛？咁啊，咁你哋睇咧，都冇人會買嘅。我俾你睇啦，呢個。係，但係佢麵質好出色，係咪先？加翻個7分俾佢。唔係嘛？唔係13分。唔係喎，你諗下先，杯麵你可以 expect 啲咩先？係咪先？我覺得係嘅，加埋個麵質，我覺得可以加翻2分俾佢，所以有8.5分。我覺得8.5分有啲高7。咁呢個打翻埋。7.5啦，不能再高啦。咁要打翻碼先得。